香港这个地方竟然有一间餐厅，人均消费不用100塊，它連續7年穩坐米芝蓮推薦榜，究竟是如何做到的呢？大家好，又係我婷婷啊！米芝蓮嘅西餐咧，大家食得多啦。米芝蓮嘅車仔麵，大家有食過未咧？我哋嚟試下蟬聯7年嘅米芝蓮車仔麵究竟有幾好味啦！我哋一齊去 Go！ 我哋去堂食嗰一間，因為咧有一間係專係放外賣。文記車仔麵好勁㗎，無論係朝頭早啦，開門嘅時候去到凌晨都一樣咁多人，都係大排長龍。我哋而家就點菜，睇下佢有幾好晒。個麵就到咗啦。我嗌咗雞翼啦、花膠、蘿蔔同酸齋，有好多調味料可以選擇㗎，仲有菜脯添啊！我哋食啦，我唔客氣啦。我哋試下個滷水雞翼，個滷水雞翼好入味嘅蘿蔔，甜嘅。哇，真香！好呀！一個魷魚，我哋一齊嚟食豬紅。好嘛？咁大嘅花膠啊！好啦，文記車仔麵我哋又食完啦，你哋又有冇試過一啲香港特色嘅車仔麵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聽。